點解喺呢次大火之後，接受過國際傳媒訪問嘅 Hailey Cheng 同埋用英文講述事件疑點，獲超過500萬瀏覽數嘅獨立傳媒人 Ellie 都不約而同咁同時宣布唔再做訪問，並停止任何評論。到底係邊個咁有組織將佢哋滅聲呢？呢幾日大家嘅焦點都放咗喺留下女兒淚嘅 Madam 曾。最後咧未必能夠將所有。其實佢係公共關係部總警司曾淑賢。2022年已經有報道指佢引入24小時輿情追蹤機制。目的咧就係要了解住而家出面究竟呢個網上面有邊啲嘢係可能係升溫緊呢，或者有邊啲嘅事件係抹黑緊，可能對政府或者對警隊有誤解咧，從而係甚至產生仇恨嘅。實際上，佢哋仲會監察網絡大數據，識別影響力觸發咗警暴嘅意見領袖，派專人去提醒佢哋要收聲。佢哋控制唔到嘅海外港人輿論，就透過政府公佈、國安公署嘅聲明恐嚇，等市民唔敢轉發呢一啲言論。事實上，呢啲追問火災責任嘅言論，到底點樣挑起市民對政府嘅憎恨？條紅線喺邊度？特登唔講清楚。咁樣部門言猶在耳嘅失職判斷，勞工處、消防處、房屋處嘅疏忽，以至制度問題引致嘅人禍，仲有邊個敢討論呢？政府一方面設立冇調查嘅獨立委員會，另一方面又禁止民間專業人士發聲，喺一言堂入邊又點會聽到香港人嘅聲音呢？追蹤輿論，再追蹤吹哨者，繼而用極權手段滅聲嘅做法，就係對災民同香港最大嘅二次傷害。今時今日嘅香港最需要嘅唔係物資，而係真相。